就會想講下呢個盤骨前傾究竟係咪一個問題，係咪真係需要解決，同埋點解會有呢個盤骨前傾？坊間會好多人話就係、盤骨前傾會導致你乜嘢咁樣，即係譬如你個下背好緊啊，你個 hip flexor 好緊啊，你個 lower back 好雖然你個 lower back 講咗啦，你個 pat pat 用唔到力啊，你個腹肌用唔到力啊咁樣，咁 which is 係真嘅。咁但係咧，我哋可以點樣去更清晰去睇呢件事，從而解決呢件事咧？首先啦，我哋有兩樣嘢嘅，有兩個 lens 去睇呢件事，一個 muscle lens，一個叫做 skeleton lens。咁 muscle lens 咧，咁就會好簡單講，就係肌肉影響你個骨架，即係譬如你個 hip flexor 緊，影響你個導致你個盤骨前傾。咁但係譬如 skeleton lens 就係你個重心擺位，你個 skeleton 嘅擺位影響住你嘅 muscle 嘅張力。即係譬如盤骨前傾呢個例子啦，你個重心向咗前，你個 lower back你個骨架向咗前，咁所以你個 lower back 就會緊啦，你個hip flexor 就會緊，你個 pat pat 就會冇力，你個腹肌就會冇力咁樣，係啦。咁因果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個因應該就係你個重心會影響你個骨架啦，你個骨架個角度個位置會影響住你嘅肌肉嘅張力嘅變化咁樣咯。咁講翻呢個盤骨前傾，咁喺呢個 skeleton lens 究竟係咩一回事咧？就係你個 skeleton 你個重心喺前邊，衝咗向前，咁咧你相對上你嘅肌肉就會有一定嘅變化啦。咁好常見嘅就係你個 lower back 同埋個hip flexor 就會產生多少少嘅張力啦。而你喺呢個 position 底下，你個腹肌啦，你個pat pat 啦，你個 hamstring 就會產生少啲嘅張力咁樣。咁再講啦，究竟呢個盤骨前傾係咪真係需要去解決咧？咁 short answer 就係 yes and no 啦。咁 yes 嘅方向究竟係啲咩咧？要解決嘅基本上就係、譬如你需要進一步嘅 hip flexion，譬如你而家譬如你盤骨前傾，你 hip flexion 應該係受限嘅。咁譬如你需要多一步嘅 hip flexion 寬屈嘅話，咁呢個咪一個問題咯。咁同埋就係、如果你成個身體成個 system 淨係得一種嘅 option 嘅，一種嘅 movement option 嘅，咁基本上就係一個問題咯。咁所以個重點就係、你唔係盤骨前傾唔係一個問題，而係你 lack of 一個喐動嘅能力啦。你需要多一步嘅空間嘅時候，你個身體俾唔到，或者你俾唔到個身體啦。幾時又唔係一個問題咧？就係、基本上，如果影響唔到你日常生活，又或者影響唔到你嘅訓練嘅話，我會定義就係佢唔係一個問題。同埋好多時好多研究都話，基本上你個 posture 係同你個痛症係冇關係。所以基本上，如果你有痛嘅話，我覺得你唔應該賴盤骨前傾，你應該要睇多少少biopsychosocial 嘅即係所有嘢係啦，唔好 focus 喺一個posture 度，因為好多時個 posture 其實唔太關事。咁呢條片就係講到咁多啦，係啦。咁下條片會講下，如果真係想 fix 呢個 posture 啦，想解決呢個重心drive 咗向前，令到你有盤骨前傾嘅問題，點樣解決係啦。咁如果中意嘅記得comment同埋俾個 like 我啦，係啦。我哋下條片再見。